又係我 Oscar，你今日嚟玩呢個 Hide and Seek 嘅捉因啊，又係同一個遊戲嘅 server。咁呢個 server 就好講第一集頭先嗰個 server 就係 Skyward 啦。我哋同樣啦，拍嘅影片唔可以超過15分鐘，每一條係每一條啊。咁我哋就好似唔知道等幾日，我死我唔記得晒啦已經。我哋就咁樣咁我哋就搞掂啦。咁有得做捉有捉嘅就鑽石劍，做匿埋嘅就有總之都係劍。我估可能之後會玩單獨 Skyward 咯，即係個人嘅 Skyward 咯，個人 Skyward 咁，可能會玩 survival game 啦。survival game 啊，呢個機遊戲有得玩㗎。我之後會介紹一個嘅 server 俾大家知啦。My goodness！ Hello， 等等人嗌我。What? Black. B. The black. WITHER. You are black.好慘，一嚟就輸，一嚟就輸。我哋做啲嘢，我哋今次要贏。哦，我哋咁就要到個 skin 啊！死火啦！唔記得咗 skeleton 點算添？等等我，我記得啦。SKELET，係啦，我哋就呢個 Wither Skeleton， 我哋攞呢個 Wither Skeleton 玩 Skyward 我哋攞呢個。玩 Skyward 哦，我哋玩紅隊啦，就今次。Rita
WIDHER Wither skeleton Wither Mama. I like the Wither. I like the Wither because they was so handsome. 呢個相反咧，我哋睇下我哋玩呢個相反，你知點做？你做嘢好簡單。只要去呢個相反呢個地圖啊，確實係呢個地圖。咁你都揦一揦啦。唔理佢咩嚟啦，已經係唔需要你啦。等一等。我哋今次一定會贏嘅。佢好核突。我哋今條片可能就嚟會完一完啦。請我拍埋呢一次就完啦。我哋今次完啦，拜拜。好啦，我哋下條片之後再見啦，拜拜。